咁去到第七條啦。第七條咧，咁今次咧佢就即係幅圖就比較複雜少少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第一樣嘢，佢題目就叫你揾咗 CE 先，得唔得？CE 即係呢個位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咁我哋喺再三角形 C.E 入邊，好啦，咁咪望一望啦。嗱，我用綠色筆油一油啦。好啦，咁呢條係對邊啊嘛，係咪？呢條係鄰邊啊嘛。咦，我哋揾嘢 CE 就係一個對邊嚟喎，係咪？對鄰，咁所以咧佢係 tangent 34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30乘過去，咁咧我哋就會揾到 CE 嘅答案嘅啦。嗱，呢一度咧，咁我哋就計咗先啦。嗱，三位有效數字，所以咧我哋先攞到係20.2個 cm 啦。嗱，但係咧我哋呢度嘅習慣咧，通常就會攞多幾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就因為咧，即係慎防陣間計數嗰陣咧會有啲問題啦，所以咧我哋呢度將計數機所有嘅數抄晒佢。好啦。咁跟住咯喎，到 boy 咯喎。咁 boy 咧，佢就同你講話揾 boy AC， 即係呢一隻。好啦，同樣道理，對邊，跟住呢個係鄰邊，係咪？好，咁就 tangent boy AC， 咁就等於對邊除鄰邊。鄰邊係咩啊？咪就係16。再加我哋頭先計嘅嗰個數咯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個咧，其實上面係 boy C 啊嘛，下面嗰個係 AC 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去計啦。咁我哋 shift tangent 咗佢，咁咧我哋就會做到 boy AC 咧就等於31.3度啦。嗱，如果你上面嗰個位咧，你攞得唔夠多咧，咁你最終計個角度咧，可能會有0.1、0.2嘅差異嘅。咁你話0.1、0.2嘅差異會唔會影響到咧？咁係有機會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啲位咧，大家可能要執得正少少啦。